行靈峰石澗，我哋嚟到靈隱寺落車，行入去靈峰石澗啦，一直上咧就去到郊遊徑啦，跟住經過林印亭，出返去大澳啦。哇，23.3啊！早上。好啦，今日去靈峰石澗啊！好啦，行落去啦，大家同事。好啦，我哋已經進入咗石澗啦。係，可以啊，衝過去。今日行呢個嘅靈峰石澗啊，路途非常之平坦啊。喂！咦，唔過人頭喎，真係！你睇下後邊幾狠靚！個玻璃水係好大聲睇啊，睇唔到啊，原來真係咁深嘅喎。陣間要爬上嚟都唔係咁容易喎嗱。兩個快啲爬上嚟啊！唔好講咁多。啊！點解啲人唔怕凍嘅咧？啲30幾度邊度凍啫？真係。哇！你好勁喎，識游自由式喎。得唔得㗎我？得晒啊！你係。哇！呢度真係靚啊！呢度。呢度好遠啫嘛。哇！呢度嗰條瀑布好靚啊，真係。喂，上嚟未啊？呢邊翻返嚟，呢邊翻返嚟。喂，爬翻落嚟啦，做乜鬼嘢啊？我哋就繼續上啦。哇！爬瀑布啊，屌！夾硬嚟啊呢啲。哇！屌啊，大佬呢啲咁樣夾硬上去嘅啫噃，老老實實。哎，得啦，哇！好啦，我哋上水壩啦。好啦，我哋開始食嘢啦，繼續行啦噃。哇，佢真係唔怕凍嗰度好嘢喎！啊，上嚟啦！呢個咩潭啊？好似有明堂嘅喎，喂！好黑啊！黑唔黑？哇！係呢個一定要演。哇！又再減速嚟上啊！去邊度屙尿啊？阿 Lisa， 你去邊度換衫啊？咁咪話俾你聽咧。好啦，行郊遊徑鐵啦喂！好啦，我哋嚟咗能任亭。偷渡過嚟啊！偷渡過嚟。偷渡過嚟係咯，唔好講出嚟啊！你仲唔係偷渡？你班友？喂，哇，大哥，好多碌柚啊喂！200米路行咗4個鐘，有冇搞錯？我哋嚟到海上威尼斯啊！呢度咧就係大澳嗰啲叫做咩鐵皮屋，海邊嗰啲漁村。啊！成班大鄉里咧，叔叔你而家帶佢哋嚟玩啊，真係乖乖地啊！話俾你知啊！多謝叔叔啊，係咪啊？我嚟咗大澳坐電梯啊！呢個橫向電。你坐電梯。係啦，咪帶佢哋出嚟，鬼死咁嘈啊！好啦，家庭主婦咧又走嚟呢度買嘢啦。呢個好香，我哋家鄉。